防水，用赤膠嘅防水料鋪嚟。你點樣知道佢冇漏水？打出嚟之後，你咪開咗窿咁樣，唔係打出嚟，你有冇睇嘅老闆？呢度開咗窿嘅啦，鑿咗落去㗎啦。咁濕都話冇漏水？佢頭先打就冇講嘅，唔好講嘢先啦，你哋我喺呢度插水喉攞水落去啦，點樣冇攞落水，連煙都冇咩問題。係樓下冇漏水嘅，咁樣去做法係兩回事嘅。唔係，我明嘅，咁可能因為我哋做政府嘅，我做得非常之多嘅嚇，做房子嘅。好大工程嘅，成個呢個所有嘢嘅全部拆晒出嚟嘅，重新打過。但係你咁樣小修小補都解決唔到問題㗎，師傅。我係通人嗱，今日咧就嚟到將軍澳嘅康盛花園啦。咁發生咩事咧？嗱，其實咧呢個客咧就係樓上樓下都揾過我哋幫手。咁樓下咧其實揾咗我哋800蚊咧，就發現樓上嘅廁所有一個滲漏嘅情況出現啦。咁樣相對比較嚴重。咁樓上咧都曾經做咗一次食環署嘅食水。咁喺我哋嘅800蚊檢測嘅時候咧，其實唔識㗎啦。咁樓上樓下咧其實通力合作啦，去到一個位咧，其實樓上咧就揾咗師傅嚟整。嗱，之前咧我諗一陣間大家都見到段片，一啲檢查工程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就發現到個師傅咧就對一個防水工程咧、一條漏水工程咧就唔係好熟悉。防水係一次過做㗎嘛。如果水喉冇漏水咧，呢條防水就係好唔係好複雜嘅防水嚟嘅，即係單你防你水喉漏水嘅啫。唔係，但樓下係唔係水喉漏水嘛？係防水層你浸飽咗，而家個乾濕沙流咗落樓下啊嘛。佢呢個石屎咧，就係成個打造嘅石屎做嚟嘅，唔係滾石沙嚟嘅，成個硬底硬石成豆石屎嚟嘅，成個台嘅石屎嚟嘅。因為頭先硬底唔係咁嘅喎。呢個係成個係石屎台嚟嘅，佢以前嘅嗰啲石屎台嚟嘅。咁所以揾咗我哋上去幫手做修復嗱，即係大家清楚少少。其實我哋做一個漏水嘅檢測之外，漏水檢查之外咧，其實而家咧我哋都會幫大家去修防水層啦。咁但係咧，樓上嘅師傅咧其實唔係好熟悉啦，咁所以其實咧喺我哋過往幫佢哋去做一個檢查或者監督嘅情況咧，就發生少少嘅口角，佢哋唔係好相信我哋件事可以處理。但係做防水冇理由咁樣開完之後可以補翻去㗎嘛，其實呢個就唔係好合理啊嘛，啱唔啱先？因為我哋要解決問題。唔係咁，你做咗咁多年，你話俾我聽，我真係唔知道。咁你又話俾我聽，你做咗好多年，冇得咁樣開完之後覆翻上去㗎嘛。其實你防水係做過缸㗎嘛。邊個講嘅？你咯。唔可能當中冇呢部分嘅。而家我哋嘅赤嘅水喉，赤嘅水冇漏水啊！而家唔係水喉漏水就叫漏水嘛，你防水層有問題都叫漏水㗎。我都唔知道你嗰啲，但你想點樣整咯？咁但係個客人即係樓上嗰個非常之明白事理，亦都知道個過程。咁所以咧就要求佢哋咧就將個企缸度收瓦仔啦，打過都再做過一次防水。咁就揾咗我哋去收呢個防水層。嗱，今次我哋分為兩部分嘅，因為佢哋咧就揀多咗個廁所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喺本身原有嘅廁所裏邊咧，會做一個48小時嘅熄水之外，喺另外一個冇企缸或者冇沖涼嘅地方，會做翻一次2小時嘅熄水。咁但係今次去做嘅時候咧，亦都發現個主人房嘅時候嘅天花個濕度都比較高啦。咁事主其實落去睇嘅時候咧，都見到有水控。嗱，今集帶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先。呢隻箱去望上咧，藍色咯，係喎，點解會呢度啊？好勁喎，漏出咁樣睇我啲漏咗出，係咯，漏咗出嚟咯，同埋隻窗邊有啊，呢隻窗邊有啊。之後而家你望一望啊，啲色水你哋整完之後咧，滴曬出外牆。你踎低啲望個窗邊見到啲藍色，我見到個對啦，就咁之後一定嘅啦，即係。佢而家填完之後咧，佢填咗個窿啦，啲水而家唔逼咗上下，就逼咗出去，逼咗出外牆，即係仲漏緊咯。我都出去外牆，而家個水後邊呢個防水層唔係冇問題，你有問題，但係而家可能唔夠到啦，你通咗外牆，咁你又麻煩啦，因為外牆應該再黐落去咧，佢係應該冇理，就點樣？
呢度嗰啲紅字咁都唔得乜睇嘅嘢。呢條口出咗事啦，呢度新做嘅，新做嘅。逼到佢死啊！佢搞到我哋做緊嘢。呢個去水咯，見到有色嘅嘛。即係一般呢個就係嗰個做得唔好定咩？whatever 佢要整過咯。咁呢個都唔係好大問題，但係你而家啲水拱咗落樓下，仲要咁深嘅顏色，咁即係其實啲水而家係嘅，我而家冇事㗎啦。但係你調翻轉落咗樓，出咗問題，即係話佢做一分鐘就逼咗佢第二個，佢冇幫你解決個問題，佢幫你解決咗個問題，解決咗個問題。唉，佢都冇個磚底都冇做防水。咦，阿林生你入嚟，我試下。唉，算啦，污糟少少我就 OK 啦。嗱，你度下，嗱呢度應該冇啦。見唔見到？濕氣，即係淨係呢度。呢個底都係濕㗎啦。咁何必講？即係講件事，你睇下你而家呢度呢堆水嚟㗎嘛？呢啲係白華啊嘛。其實啲水一路都喺個底度，唔係佢開水嘅問題，係本身一路都有問題。佢唔認係因為我問多次，原來佢做嘅，咁佢死人蛇咬都唔會認自己有問題㗎啦。佢唔即係佢唔驚你話佢咩？所以我哋真係要解決問題咯，我哋都係啊，其實你阿哥都係諗住解決問題啫嘛。我冇講過要追究，我今日嚟話翻俾你聽，我哋要點收貨，令到你樓下唔好再有事。所以你阿哥想揾我嚟幫手睇多眼，就係怕緊呢樣嘢，就係你打開咗之後，求其油翻佢，其實係冇用嘅呢件事。即係如果佢油再咁樣油翻去，即係都係滲水，都係一樣咁嘅問題。因為其實我哋做嗰個 concept 或者我哋做個概念好簡單，就好似個盆咁，我哋游完個防水就有個魚缸啊嘛。你咁樣打完出嚟，你淨係打個邊，你游唔翻個魚缸㗎。個問題就係你今日要做好件事，就唔係講俾我聽你做咗幾多年經驗，因為你如果咁樣打翻出嚟，開咗佢就咁封翻佢，其實對你嚟講係冇保障嘅。你用咗錢等於嘥咗，啱唔啱先？你又漏水唔通佢又翻嚟又話再做咩？即係如果而家我打都要打牆，梗係要打牆啦。其實你個牆身嘔緊白華嘅，其實你個牆身有入水嘅。咁依家係咪即係話肯定我哋管嗰邊係冇漏？依家係防水嗰浸，再掹起去，跟住再鋪過咁樣，整翻個防水面嗰啲。係啊，因為如果水喉漏咧，樓下係水簾洞嚟㗎，你停唔到㗎嘛，因為水喉有壓力㗎嘛。樓下唔係水簾洞，所以我哋即係肯定啲管就係冇問題啫，因為我頭先都同佢講，係啦，我要一步步嚟。你如果係咧，師傅乜嘢，跟住又鋪翻去，到頭來可能又係管嘅啫。我情願要肯定100%，100%唔係。係 OK， 即係實情係做嘅功夫係做得唔好，所以會引致呢一樣嘢。OK 得，係，即係因為樓下嘅做晒測試唔係水喉問題。OK 得，係咯，我都要知道咩原因嘅嘢，即係俾錢我哋。就算係你同佢傾做好件事都要知啊嘛。係啊。咁佢哋都好慘嘅，因為其實佢哋唔識，佢俾人呃咗，咁佢哋都唔想。如果佢哋係想嘅時候幫手啦，係咪？係即係我同翻佢講唔好嗱，唔好谷氣啊，身體要緊啊，你個仔緊啊，好，身體要緊啊，就而家知咩事啦，咁就唔好講。